新的一日。係啦，慶祝起來，新的一天，望着天空，感謝主，主賜宇宙，主賜生命，主賜家庭與親友，慶祝起來，新的一日，望着天空，感謝主，主賜能力，主賜智慧，主賜音樂與歌唱。繼續仲有係啊，好啦，慶祝祝起來，新的一日，望着天空，感謝主。禱告主啊！哦，主啊，請你牽我雙手，互愛我過今日，慶祝起來，新的一日，望着天空，感謝主，主啊，請你與我同行，一生一世不離開。哇，好似耐得滯喎，仲有繼續要做咩？呢首詩歌呢，你講下衰啲嘢。每一次嚟探阿姨呢，佢都係我同佢唱詩歌，佢都好開心嘅。多謝大家姐。唱呢首詩歌呢，佢充滿上帝嘅靈喺佢嘅生命裏面，好喜樂，好開心。雖然阿姨每日好靜啊，好寂靜啊，個靈都好靜，但係佢提到耶穌呢，佢就非常開心，因為耶穌就係佢生命嘅喜樂、平安。多謝大家姐。讓我哋每一個讓我哋每一個都相信呢位創造天地嘅神愛我哋，知道我哋前邊嘅方向、前邊嘅道路係如何嘅，但我哋唔知喎，我哋就跟住耶穌一路咁行。係。感謝耶穌，感謝耶穌。好似好長咁。感謝耶穌。就係唱啦。感謝耶穌在我心。